咁今日帶大家嚟睇嘅呢個單位咧，係位於雅居樂御龍山金色果嶺呢個小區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已經喺呢個單位入邊啦。建築面積咧係73個平方。咁呢個業主咧係改成咗做2房一個戶型。原先咧佢係1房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咁全屋已經係裝修好晒。而家跟住我哋個鏡頭一齊嚟睇睇。陽台朝東南，望對面天溪以及高爾夫球場，樓間距不近，視野開闊。记得点赞关注楚楚哦。